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國貿站，就想帶大家由國貿站行到去呢個紅運水會。地址就喺深圳市羅湖區南湖街道嘉賓路2002號東街大樓3樓。營業時間係24小時營業，提供埋聯絡嘅電話號碼同埋微信客服嘅二維碼。咁我哋而家就教大家點樣去先。喺羅湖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可以乘搭1號線，坐一個站就可以去到呢個國貿站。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4號線，坐2個站去到會展中心，再轉乘1號線，坐6個站去到呢個國貿站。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28號線，坐4個站去到大劇院，再轉乘1號線，坐2個站去到呢個國貿站。如果喺皇崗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7號線去到華強北，再轉乘28號線去到大劇院，再轉乘1號線去到國貿站。喺深圳灣口岸過關嘅話，我要乘搭13號線去到後海，再轉乘11號線去到車公廟，再轉乘1號線去到國貿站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娛樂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啊！我哋而家開始啦！嚟到國貿站之後，我哋要去搵呢個 B 出口。B 出口，深南東路。出咗 B 出口之後，我哋要轉右，然後再轉左，跟住直行，乘搭前面呢個扶手電梯上返去地面。離開咗扶手電梯之後，我哋望一望我哋嘅右手邊，呢一個位置係國貿站嘅 B 出口。離開咗地面出口之後，我哋要靠右邊行。呢一條係嘉賓路，跟住我哋就會沿住嘉賓路一直向前行。嚟到前面紅綠燈呢個位置，我哋就要第一燈紅綠燈，我哋就要橫過呢個南湖路，跟住繼續沿住嘉賓路一直向前行。過咗前面停車場出入口之後，我哋再行前少少，然後就可以喺花圃中間穿入去。右手邊嘅軍艦水，我哋之前介紹過，有興趣可以睇返。之後我哋就會喺呢個樓梯口行上去呢個紅運水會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咧行上呢個紅運水會先。過咗馬路之後，我哋行上樓梯。跟住繼續轉上去，去到2樓呢，就係另外一間按摩店，有機會呢，希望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再轉上一層，去到3樓，我哋就會去到我哋今日嘅目的地紅運水會嘅入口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帶大家入去參觀一下先。呢入去呢，其實就已經係一啲按摩嘅房間嚟噶啦。經過咗呢幾間按摩嘅房間，我哋呢先至會進入呢個大堂。然後向左手邊轉，就已經係按摩大堂嚟噶啦。呢度放咗好多張按摩椅。繼續行去前面就係呢個淋浴間，轉向左手邊就會見到呢個按摩大堂係點樣樣噶啦。呢度呢總共有10幾張嘅按摩凳，而旁邊有個水吧，佢哋會提供呢個即食麵。咁按摩大堂呢嘅凳呢都非常之整齊。毛巾亦都好乾淨，見到後邊排有好多師兄都喺度瞓緊覺。正常嘅燈光呢就係咁樣樣嘅。頭先呢佢哋開咗燈度拍攝，跟住帶大家入去更衣室入邊睇一睇。一轉入去呢個更衣室入邊，我哋就見到有好多個 locker， 大約有40-50個。更衣區呢亦都唔細。跟住前面呢個地方，我哋見到呢個手機儲存櫃，
然後我哋就可以轉入去呢個淋浴間，呢度係洗手盆，設備亦都好齊全。再行入去，總共有6個淋浴間。咁淋浴間裏邊咧會提供呢個洗頭水同埋沐浴露，而呢度嘅水液咧亦都係非常之足夠嘅，沖得好舒服。咁呢一度嘅房間嘅類型咧就相對咧係簡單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呢一間單人嘅按摩房。呢間單人嘅按摩房，張床咧就係比較低嘅，不過咧張床亦都好乾淨，毛巾咧亦都好潔白。亦都參觀埋另外嘅呢一間，呢度咧呢一間房張床咧就比較高啲，同樣啦，張床都係好乾淨，毛巾亦都好潔白，瞓落去咧都係好舒適嘅。咁頭先嗰2間房咧就係比較暗嘅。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參觀埋呢一間喺窗邊嘅房，光線咧就比較充足，床鋪咧一樣都係咁乾淨，毛巾一樣都係咁潔白。中意光猛啲嘅師兄可以揀呢種房。喺度提供埋紅雲水會嘅價目表，中式、泰式、日式、港式都有，亦都提供埋呢個儲值贈送方案嘅資料。紅雲水會係一間簡簡單單嘅鋪頭，主要係提供優質嘅服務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又介紹住咁多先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娛樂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啊！拜拜。